嚟到光明農場，一開車越來就 feel 到好車啊！成個農場好大啊，空氣又清新，啱使想放鬆嘅人。呢度仲有好多互動區，可以睇奶牛、飲新鮮牛奶，行下草地、影下相都好舒服噶。呢度仲可以騎馬添，你睇下幾得意！哇，新發現啊！你睇呢個士多啤梨咁大粒，試下先。真係好香，好鮮甜啊！喺城市耐咗，咁唔中嚟呢啲地方吸翻啖新鮮空氣，真係好享受噶。玩足成個上晝，返到酒店肯定要唞一唞啦。大同巴嘅下午茶好精緻啊，環境又靚，喺花園坐低超一陣，甜品都好有設計感啊，真係好啱邊食邊影相。check in入到房，環境真係幾舒服啊，空間又大，採光又好，落地窗望出去，成個光明區都睇到。沖個涼，換件衫，準備一陣繼續酒店設施。酒店嘅健身中心都幾齊啊，好啱想 keep 運動嘅朋友啊。最中意呢就係呢個室內恒溫泳池，乾淨又寧靜。夜晚就上到23樓食自助餐啦，呢度係360度旋轉餐廳，邊食邊睇夜景，成個氛圍好浪漫又有儀式感。海鮮幾新鮮嘅，刺身、貝類、甜品選擇都好多啊！食飽飽自助餐，送翻飯真係好滿足啊！成日嘅行程都好充實。朝早喺農場吸翻個新鮮空氣，下午茶又舒服，酒店設施又齊全，夜晚仲可以一邊睇景一邊食好嘢。